嘅花卉节咧，因为疫情关系，就由维园移师到去十八区嘅公园。听讲咧，鸭脷洲呢度咧，仲有樱花同埋杜鹃花，可以一齐过去睇下。行咗一转咧，呢度应该有成15-16棵嘅樱花树嘅，而我身后呢一棵咧，就系最靓，好多啦，影张相先。